今日教會慶祝耶穌聖名，再一次提醒我哋，耶穌唔只係一個人，佢嘅降生係將佢嘅天主性帶到嚟我哋嘅中間，所以我哋話耶穌係一體兩性，佢有人性，亦都有天主性，因為佢係天主嘅子，所以從耶穌嘅身上，我哋可以直接咁接觸到我哋所相信嘅天主。藉着耶穌嘅宣講，亦都使到我哋明白天主對我哋所啟示嘅愛，就讓我哋跟耶穌學習，聆聽佢嘅教導，活出我哋嘅信仰，好使到我哋因着耶穌嘅聖名幫助我哋，使到我哋時刻都能夠真正咁得到天主俾我哋無限嘅恩寵，陪伴我哋，使到我哋能夠走上人生之道。